嚟做咩啊？今日帶嚟東維港灣區體驗啲新嘢。呢度係全香港第一個集休閒娛樂、旅遊、商業同埋住宅於一身嘅小區，係咪好正咧嚇？住宅關我哋咩事咧？之前咪同你講過話想要一個屬於我哋嘅家嘅，盡好啦。真咩？陣間你就知。Sophie 準備好未？好，5、4、3、2、1，打開人。哇！點啊？係咪好靚咧？有咗呢個廚房，我就可以日日煮早餐你食，唔使好似而家咁啊，成日掛住做嘢唔食早餐。咦？咁我咪有手沖咖啡飲咯。噔噔噔噔，主人房。哇！佢衣櫃好大喎。哦，差啲唔記得。啊？我夠鐘落樓下做 gym。咁我咧？梗係有你份啦！嗱，我哋樓下會所咧有個50米嘅泳池啦，同埋有 pickleball。你中意玩邊樣？pickleball 啊？一個地方可以滿足晒我哋唔同嘅喜好，實在太好啦！我肚餓啊！我哋去食嘢咯。我哋呢區仲有好多好有特色嘅地方，順便可以打下卡添。又估唔到呢一區咁多嘢行喎。梗係啦，呢度係全港首個合併式小區，除咗有林蔭大道，仲有開放式街區設計嘅商場。咁你想喺戶外行又得，行到攰啦，入翻商場入邊又得，係咪好體貼啊？似唔似我？可以讚自己。咁似你咯。好舒服啊！好想日日都咁過。係。如果你話第時有埋小朋友，呢個生活幾咁美滿咧？邊個話同你有小朋友啫？唔係咧，我諗好㗎啦。呢度校網咁好，咁附近咧又有4間大學喎，咁小朋友嘅學業問題咪唔使諗咯。你諗下咁樣食咩仲好過啦？唔係咧，我命都諗埋啦，女就叫寶珠。真寶珠。有時候 home is a person。Sophie， 我想以後嘅生活都有你喺隔離，以後有你嘅地方就係我哋嘅家。GM， 多謝你為我準備嘅一切。我想同你講，我唔需要講5秒。It's always you。